由加拿大愛民頓恩福浸信會製作嘅短片系列《愛民頓知多少》，我係主持人 Mimi。咁咧，因為上一集咧講車嘅咧實在太多資訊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係再做第二集咧去講呢一樣嘢嘅喎。咁另外咧，好似聽聞咧，都唔係好似聽聞啊，直情喺冬天嘅時候咧，即係更多嘢要注意啦，係咪啊？咁你有冇啲乜嘢建議咧？如果冬天冬天咧，唯一一樣嘢我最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嘅咧，就係買一套冬天胎。冬天胎同夏天胎咧係個車即係胎嘅做法係唔同咗嘅。冬天胎嘅胎咧係比夏天胎係較為軟少少嘅，係方便喺冰面剎車。個方面咪冰面剎車嘅停車嘅距離咧係比夏天胎係短30，即係個所需要嘅距離係短30%，即係30%嘅。咁所以有冬天胎咧係對自己一個安全嘅保養咯。一來係咪都冇咁跣啦？係咪啊？跣係睇個人嘅揸車嘅方法唔同，最主要嘅冬天胎係幫助個人剎車個距離短咗咧，咁你嘅叫安全啲啦。你即係起碼知道比夏天嘅距離，即係停嘅距離係短，比夏天胎停嘅距離短咗嘅話咧，係起碼安全。知唔知點解跣嘅問題係個人揸車嘅方法唔同，隻腳踩油個輕重唔同，咁所以你就算你係有冬天胎嘅話，個人嘅揸車嘅習慣唔同嘅話，一樣跣。所以係最主要，只不過冬天胎唯一嘅最好嘅幫助就係，因為佢剎車嘅距離係短咗嘅話咧，同埋佢食雪嘅食冰，即係冰嘅就冇得講噶啦，乜嘢都係冰面嘅咩胎都跣噶啦，係只不過係雪面啊，有雪面咧，佢可以食雪深啲咧，咁變咗你幫你嘅距離剎車嘅距離係短咗。咁我又聽朋友講咧，有啲叫做4 season 胎啦，叫即係4季胎啦。咁如果唔換，咁用呢啲又得唔得咧？得，但係個 difference 就係嗰30%。哦，咁樣嘅。而家根本好多車都係即係根本所有車都係 all season 㗎咯。all season 即係所有胎都係叫做 all season 胎。咁但係佢只不過因為佢哋 design 嘅車，佢要 design 嗰條胎咧係俾落雨啦、山路啦，即係石仔路啦，同埋 regular 地面路啦、雪面胎咧佢都有，但係佢冇冬天胎嗰個，因為車即係嗰啲胎嘅 manufacturer design 嗰條胎咧，佢嗰條冬天胎係真係 for 冰面嚟揸嘅話咧，佢個距離就係嗰30%嘅距離啦。咁我想問啊，如果真係要換胎啦，咁呢啲夏天胎換冬天胎，咁嗰啲胎又放喺邊度咧？咁啊，如果放喺一啲 dealership 啊，或者係維修中心，咁啊，使唔使收錢㗎？要，佢哋呢啲就係佢哋即係正式如果你屋企有位嘅車房有位，咁咪擺車房咯。如果唔係嘅話，佢哋你俾好多車行都會有同你收叫做 tyre store 嚟，即係氣胎。Tyre store 嚟，即係幫你儲藏你啲冬天胎或者夏天胎，即係每一季嘅75蚊好通常都係75蚊一個 season 咯。咁另外仲有一樣嘢講開胎咧，冬天胎同夏天胎咧，情願我好 recommend， 即係好 suggest 個所有朋友咧買冬天胎，有冬天胎買多套 rim 去擺上去，擺套冬天胎，夏天胎有夏天胎做 rim。點解咧？開始第一次好似貴啲咁，點解我無端又要擺多次4個 rim？但係諗下每次拆胎你俾嗰200蚊去換胎，每一次2次都已經有一個 rim 翻嚟啦。咁你同埋每次拆胎拆出拆入，我哋用副拆胎機都係 stretch 條胎，對條胎始終都係 stretch 咗有一度影響。咁所以你話我買多套 rim， 我換4條，我擺多4條。俾4條雪胎用，每次好過俾200幾蚊人嚟同你換胎，每次都係30蚊同你換條胎上去啫嘛。尤其如果你係做埋去到車行做埋 maintenance，佢同你換4條雪胎都唔收你錢添啦。如果你係 on rim 嘅話，
即係有埋個轆拎嘅話，佢都唔會收你錢啦。似係小數化場計，係有4條買多4條 rim 係有着數㗎。哦，我明白啦，即係如果你意思係話有嗰個冬天嗰個胎嗰個 rim 咧，咁就係成條胎就可以即係容易啲攞出嚟，就唔需要咁多複雜。唔使佢同你拆4條夏天胎換嗰4條冬天胎上同一個 rim， 次嗰度你俾人工都俾200蚊啦。OK。咁一年2次，一次夏天一次冬天，嗰度都400蚊啦。咁你嗰度都已經一個 rim 喺度啦。OK。嗱如果講開胎啦，先講啲胎點樣蝕咧。每一條胎佢都有一個喺啲胎紋中間咧，你會見到有一格喺度嘅一條橫巴喺度嘅。嗰條巴咧就係你個胎蝕到嗰條巴咧就要換㗎啦。近嗰條巴咧，通常我哋度佢，如果係嗰條巴係 230 second， 即通常我哋 measure 我哋度嗰條胎，如果去到332嘅話咧，根本就我哋會會 suggest 個客人去換4條胎㗎啦。咁就另一樣嘢有2樣嘢叫 wheel balance。wheel balance 咧就好多時咧，好多人好多公司咧都話叫你換balance 條胎。咁但係問題，大家為咗因為balance條胎都唔係平㗎。咁所以咧有樣嘢點解你自己要留意下咧？就係當你揸車過60個米、60個 kilo， 過咗60個 kilo， 高過60個 kilo， 你個軚盤有冇震？如果你過咗60個 kilo， 你發覺你軚盤有震嘅話，行 highway 個軚盤有震啦，即係話呢個係一個 indicate， 即係一個顯示你個軚係 out of balance。咁即係話你係夠時間要 balance 條軚啦。咁wheel alignment 咧，最有好多叫做 wheel alignment。我好多時咧就因為 Alberta 好多 pothole 咧，好多窿咧，蹬下咧，蹬歪咗咧，咁好多時就要做 wheel alignment。咁而你自己覺得需唔需要做咧？就係當你行緊路嗰陣時，40個 kilo 啊、40個 kilo 或者50個 kilo 嗰陣時咧，你架車直唔直，行得直唔直？唔係你 hold 住揸住個軚盤直唔直？係如果你即係就咁 hold 住佢，即係唔係揸實個軚盤就咁 hold 住佢，架車行得直唔直？有冇走埋一邊？如果架車有走埋一邊或者飄去是但一邊嘅話咧，咁即係話你個 alignment 係 off 咗，咁你係有需要做 alignment 啦。亦都另外一個 indicator， 另外有一種方法睇下要你做 alignment 嘅就係你睇下你啲胎有冇蝕埋一邊啦。如果啲胎係蝕埋一邊嘅話，咁亦都係需要有。首先就係 check 下你究竟有冇損壞先。如果冇損壞嘅，咁咪就係 alignment 咯。或者避震有冇漏油啊？有時避震漏油架車會損埋一邊嘅。咁但係究竟如果你係冇嘢係有損壞嘅話，汽車係冇嘢損壞嘅話，咁即係話你個 alignment 係 off 咗，你要做 alignment 咯。講 brake， 如果你要知你話我幾時需要換 brake， 頭先提過啦 ，brake 有啦，個 reservoir 嗰度有冇低啦？如果有佢個 reservoir 嗰度咧有個 indicator， 有一個係滿或者一個係 low 嘅。如果嗰啲 brake 油去到 low 嗰邊咧，即係話你嗰啲 brake 油，你個 brake 咧係有磨損啦，有需要去檢查下。另外再一樣嘢，好容易嘅。如果啲 brake 冇晒嘅話，你踩落去聽到有聲嘅話，亦都需要踩 brake 嗰陣時聽到有啲尖叫聲或者咁，你即係話個 brake 皮嗰度有個叫做 indicator warning bar 咧，即係開始刮到你個盤啦。咁你就亦都要需要去 check 下，究竟係咪真係要換 brake 啦？哦，仲有一樣嘢啊，胎氣，啲車胎氣，你通常咧開咗你車司機位嗰度門咧，嗰度有個 sticker 寫住你個你個車胎嘅 size 同埋你個胎氣，最好咧唔好睇個車嗰條胎夠唔夠圓啊！因為如果你要泵胎泵到嗰條胎夠圓嘅話咧，你已經超速咗好多啦。咁樣對自己係一樣危險嚟嘅，因為揸 highway 咧，揸高速或者過60個 kilo 咧，條胎好容易會爆，咁對自己係有影響。最好咧
自己買個 tyre gauge 咧，自己可以度下佢，唔係一定要準，起碼有個 idea， 知道你自己條 tyre係幾多，唔好靠自己隻眼去睇架 tyre夠唔夠遠啊！依樣嘢係一樣好危險。我哋見過好多時啲 tyre 入到嚟咧，差條 tyre， 即係我做 Toyota 啦，我做豐田啦，豐田話架車需要至多係35磅氣。但係個胎嘅公司可能話呢條胎需要嘅可以 maximum 去到44磅，但係我亦都見過個車入到嚟有90磅胎氣，因為佢哋睇落去覺得條胎唔夠圓啊嘛，所以咧最好咧自己有個胎 gauge， 唔係好貴啫，4-5蚊一個，知道自己起碼度好普通嘅度一度佢，知道自己夠唔夠氣，唔好過。唔好打氣打到過量啊！對自己好有危險，對人對自己亦都好有危險啊！Alberta 因為冬天同埋至於由於胎氣咧，冬天咧 Alberta 會負35度咧，你嗰啲磅數嘅胎氣個有啲人有個 sensor 咧，即係有啲人啲胎有個 sensor 咧，會話會着眼燈喺入邊話你聽，我胎氣你嘅胎氣唔夠，未必㗎。因為冬天咧負30度咧，入邊嘅冷縮熱脹原理咧，就算你條胎有35磅胎氣咧，佢個 sensor reading 可能只不過26、27磅嘅啫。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 suggest 咧冬天咧，譬如咁，如果個公司嘅你嘅 manufacturer suggest 嘅你嘅胎氣係32磅咧，30磅或者32磅咧，加到35磅啦。咁你嘅就好即係一來你唔會過個胎氣唔會過，二你個 sensor 嘅即係個 sensor 嘅 reading 咧會係 within 即係 within 佢嘅 manufacturer requirement。最後一樣嘢就係如果你覺得你嘅車有啲問題嘅話咧，最好嘅最簡單一樣嘢就係 book 個 appointment 翻去你架車嘅車廠，等佢做一個詳細話俾佢知，究竟你覺得有啲咩問題。對自己一個保障，因為架車嘅保養唔同，亦都會好多嘢好多時咧，好多嘢亦都你覺得可能你覺得有問題，但係車行都會詳細啲話俾你知，呢樣嘢係正常嘅。咁如果大家咧對咧車嘅資訊咧係有任何問題或者有啲 question 嘅話咧，你哋可以咧係將你嘅問題咧係發去我哋嘅教會嘅網站啦。咁我哋有專人咧係回答你嘅問題嘅喎。咁啊唔該晒，或者如果大家咧對今次嘅節目咧係中意嘅話咧，就麻煩俾個 like 我哋同埋subscribe我哋 channel 啦。唔該晒，拜拜。